呢個包真係掂。唔係啩？呢個包36蚊，真心性價比超強。大家睇完呢條 reels 唔該即刻同我去試。完全唔知黃埔收埋咗呢間咁低調嘅越南馬拉菜，住喺附近嘅街坊真係有福啦！好食大份，仲要淨係俾1半錢。嚟嘅時候一定要食呢個包，絕對係我近期食過最好食嘅越南法包啊！另外一定要試呢度嘅咖喱牛腩，真心係食唔停口噶。最開心係見到呢碟菠蘿炒飯，大碟好乾身，勁野味。呢度最抵食嘅代表仲有越南粉同埋喇沙，40幾蚊。依家仲可以喺邊度揾到？最癲係咁大兜嘅肉骨茶都可以44蚊就食到。撕開嚿肉俾你睇下就知有幾嫩啦！嚟得呢度，梗係要試埋佢哋嘅越南咖啡先啦。煉奶加落咩都好飲，好食，一定要落晒噶。呢度仲有好多好食嘅嘢噶，真係講唔晒啊！不如你跟我用 Eatigo 訂位，咁咪可以半價埋單又食到好西咯〜